幾好啊，幾好啊，繼續啊，繼續啊！話要加好啲啊，啲人認真防守啊，人哋高高。喂，想做啲咩？想反跑，咪想跑過嚟啊！轉啊轉啊，快啲啊快啲啊！喂，高。Okay, nice shot，幾好啊，定啊！帶多兩個啊！喂喂，嗱，盡量啦，唔好見到係呢個傳波嘅，即係落去嘅，OK？係傳波個波嘅。你跟住齋放啲問題。係。啱都得，再啱都得。可以，你逼我啦，唔緊要啊。Ready go！哇！我而家手你就交唔到啦。Ready go！係，攻嘅先生，好停。先生做咗啲咩前面啲球幫嘅？有冇見到？高。Ready！我呢邊呢邊呢邊。高。係認真手嘅我哋。高。係高。好啦，有冇人記得而家頭先教過嘅？得落去唔得，都得噶嘛。好呀。加兩個啊嘛，入攻。Ready go！Ready go！但係你用咗手喎，可以賠咯，可以賠啦，可以賠啦。Ready go！Ready go！你記唔記得我個波哋做咗咩？我個波哋冇風力喎，我可以打橫咗佢。我睇你望下個防守點樣幾支喎一開始。佢覺得唔好，你可以係啊。Ready go！Ready go！Ready go！讀書讀嗌啦！喂，你死住半下防守嗰個，如果高大過你嘅話，你用啲咩嚟贏佢？冇得 switch 㗎。
會唔會？俾佢拉過去呢度，跟住俾佢打爆。No， 我哋呢個交都唔俾佢打，咩意思啊？即係我做啲嘅，佢應該有條線喺度，我嘅責任，佢係唔可以入呢條線。你喺出面交波唔理你，你阿新打埋嚟，佢入唔到，唔俾入去。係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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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盡量唔俾入嚟嘅。佢交 OK， 佢交 OK， 但係盡量呢條線唔俾入嚟嘅 ，OK？ 高。係 good man。好停，醫生，腰，歐落 ，Edgar， 你個警告。我買手波。我3個人住嚟啦，即係佢哋先我同一兩個。OK， 認真手波。OK， 接收你責任，係唔俾人呢條線。俾人嚟 ，OK， 我接打，冇俾人嚟 ，OK， 你咁樣企，俾人嚟喎，你而家俾人嚟喎，俾人嚟喎，俾人嚟呢度喎，你唔好俾人嚟呢條線，佢唔俾人嚟，你係咪可以阻住佢啊？你明我講咩啊 ？OK， 明？Ready， go， 好出去冇俾人睇啦，冇俾人推 ，OK 嘅，我下隻知佢，好咁多 ready， 好啦，快啲啊，做咗4分鐘啦，呢個叫 go。認真手落去，叫聲，你記啦咁個，好，go， 做快啲嘅，冇俾人交嘅，俾人交嘅，係啦，俾人交嘅，係 ，OK 嘅，俾人交嘅 ，OK， 俾你交嘅，呢條埋去啦，係 ，go， 呢條冇俾入嚟，係，冇俾入嚟，係 ，OK，good，開埋啦，呢條係先夠 ，ready go， 冇俾入嚟，good， 冇俾入嚟。好波，收。Ready， go。係 good， 係 good。繼續，我度做4個波喎。Ready， go。係啦，俾你交嘅係。go。想出緊呢條啦，有出位啦，呢條出位啦。係 good， 叫衰，冇吹，呢條冇吹。繼續。你出咗去，我都係企在啫，我唔會跟出去嘅，因為我跟咧，佢一失位就冇一隻知㗎啦。我喺度報你入嚟，因為咧打佢係聽教聰明嘅，佢每次都會叫你出去。我哋做資入冇俾人出去，守翻自己位。我哋個位就係唔想叫，我哋就係守翻要冇俾人得唔得？我哋如果係加波，好過彎同彎嘅。OK， 好，今晚大個係邊邊幫就走快啦！我兩個波推過去，今晚快手個波。10秒時間，10、9、8、7，好，跟住個9。好，喺度水。4，後面所有波都係啊。3、2。後邊啊，最後嗰啲全部都要執啊！1。執啦，冇錯啦！喂，執好啊！快啦！跟住嚟睇住啊！有冇得你啊？你嗰隻水啊？擺低你個桶啦，你個桶係咁喺度餓。咩啊？擺低你個桶啊，你個桶你個桶喺度餓。
好，跟住。好，thank you，即係飲水，跟住過嚟。好，過嚟啦。我想問你哋啲眼罩去晒邊啊？戴翻眼罩，戴翻牙膠。個自動自覺啦，呢啲唔使提係嘛？我應該去戴牙膠啦，同埋戴眼罩啦，thank you。跟住行動可唔可以快啲啊？跟住過嚟啦。好，我都可以。應該睇到呢個。好。好啦 ，review 翻上次3個攻波方法啦。第一個，咁我哋龍門喺度啦，見到。見到。好。好啦，龍門喺度，係咪？我哋做一個正方形嘅，得唔得？第一隻 A1，呢隻 A1啦，打落去，再單字一條打落去。好啦，個 C2 A2點啊 ？curve 翻上嚟喺呢個位 ，curve 翻上嚟有啲咩幫到手？如果你打唔俾佢轉翻係啦 ，curve 翻去，哇！咁呢隻咧，隻 A3要點啊 ？A4要點啊？落嚟幫佢，得唔得？好啦 ，A4 落咗嚟鬥波啦 ，A3點啊？企翻喺度，定係點啊？卡落去，得唔得？大家應該記得啦 ，OK。好啦，大家應該上次記得啦。第二個方。你講咩第幾啊？你放低。第二個我仲會有啲咩啊？第二個方。第二個方，我哋3個攻波方法啫嘛。係單門 rotation，單門 rotation 點啊？菠蘿。好停 ，sorry 啊。冇。好啦，咁你寫出嚟喎，要寫出嚟。好啦，咁我睇下邊度做到啦，寫出嚟啦。係，轉頭先，動翻起就睇到啦。係啦，跟住咧。係啦，跟住咧。呢隻點啊？係，跟住咧。呢隻咧。係啦，跟住嗰隻咧。嗰隻點啊？係啦，係啦，好。呢條畫咗啦，大家睇唔睇到呢條畫乜？見到？呢個龍門。菱形。單紋，係咪？我打右，落咗呢個位，呢隻過對面，呢隻上頂，呢個3個人 rotation 啦，係咪？好啦，隻底做啲咩啊？呢隻底 X 位，係啦。嗱，有2個方法嘅。嗱，有啲同學咧就想即刻 finish 嘅，佢會做啲咩咧？佢會嗱個波，佢會跑嚟呢個位等波，去 finish。有啲同學咧就中意鬥波嘅，鬥波就跑嚟呢個位鬥翻個波。咁你自己中意啦，得唔得？2個方法我都 OK 嘅，最緊要攻唔到波個 position 點啊？睇翻自己手，得唔得？我唔要亂嚟，好唔好？得唔得？好，第3個方法係咩？第一個先 curve 啦，咁右手邊打啦。個跑上去幫人踢咯。第二個即係。哇，講得好喎 ，Jason。阿森啊，阿森畫出嚟俾我哋睇啊！我睇下森先，畫出嚟俾你睇。阿森呢做唔到。我哋係好認真㗎，交你。哎呀！我哋個個都認真㗎，梁家榮。阿森都認真㗎。唔認真就唔會坐喺度啦，個個都。係好啦。咁我阿森講解下啦，呢個龍門。好啦，咁係咩嚟㗎？睇唔睇到啊？大家睇到啊？好啦，呢個咩形狀嚟㗎？正方形。邊個有波？邊個有波？呢個有波。A1 有波，呢個A2、A3、A4。好啦 ，A1 有波。而家 A1 call A2 然之後踢，然之後佢踢完之後佢跑落嚟，將呢個跑上去。係咪打交叉咁行㗎？我講。呢個咁樣收，定係呢個咁樣收？係啦，記住呢個走係 curve 嘅，呢個叫 curve。
呢個 curve 係一個 C 字咁嘅，得唔得？點解我唔打交叉嘅？點解唔直直嚟嘅 ？Yes， 你唔想撞位啊嘛？跟住頂呢隻係 curve inside， curve outside。點解 inside 啊？張子珍？係啊，你覺得 inside 呢個射波重啲啊，定 outside 呢個射波重啲啊？明唔明我講乜？好啦，如果 inside 呢個 curve 落嚟冇啦，呢個波嘛而家變咗，佢交俾邊個？交俾頂嗰隻，頂嗰隻記唔記得頭先？你哋喺嗰度接波射波就喺個頂嗰位啊。頭先你就預多啲喺頂嘅。例如呢個位 fit 上嚟俾頂咧，冇人守你嘅話咧，唔係好交啦，起手啦。但係你話 fit 上我唔入咁點啊？你射中目標有機會，你唔起手冇機會啊。我寧願你有機會，得唔得？第二樣嘢，例如可以交應，譬如交到啲呢位射啦，射入去，射完啦，跟住做啲咩啊你？射做咩啊？睇下個波入唔入，準備慶祝舉手，跳舞係咪 ？Yes。講乜嘢佢？叫佢得去攞㗎。係認真講。點解唔入得啊？得唔得？咁我唔入得攞 V 棒，咁我衝去做咩 V Sir？ 新啲個可能彈翻出嚟，就係射得大嗰啲人啊，譬如子修啲提埋佢啦，個波隨時飛咗出嚟㗎，得唔得？好啦，若果聽住，若果嗰個位你唔滿意嘅，即係或者你攞唔到嘅，我1、2、3踢個波出嚟俾我聲。例如我前面有2個人守住我冇信心去關呢個波，因為而家係2打1關波，咁我會做啲咩啊？我會揾個子修喺邊，我啲 friend 喺邊，1、2、3踢個波落我 friend 嗰度。明白我講乜？踢去個方向，明唔明？好 ，OK 啦，咁大家識做啦嘛，一陣間會再做呢個方，會再教埋點樣防守，跟住我哋不斷去做呢個半場嘅科 game， 陣間得唔得？好，最後一樣啦，呢個就係0、10嘅課鐘啦。有冇人留意過呢腳做啲咩？有冇人睇過㗎？喺屋企媽咪有冇人留意過？有冇人留意過？好，唔緊要，當今次大家第一日睇啦。好啦 ，A2 攞到波，呢個龍門啦 ，A2 右手位啦，係咪？你而家雙啦，佢單字一嚟打落去，正常呢個 D3，即係頭先之前手波個位，我咪封咗你呢度嘅，唔俾你入嚟嘛，係咪？我唔俾你入嚟嗰時，你做啲咩啊？阿雙落底係咪 ？A3 會過嚟呢個位 ，hold 住，乜都唔好做住先 ，hold 住先，等乜嘢？等啲 A1 翻落嚟 ，help。通常都冇㗎啦，通常咧隻 B2 會跟咗你落嚟呢度嘅，得唔得？譬如 help 冇啦，記住跑嚟 B3 呢個位，點解唔跑呢邊跑呢邊嘅？可能嗰啲都可以再 cut 啦。唔啱。點解跑呢邊唔跑呢邊？啊？係啦，你想拉走個人俾你個 friend 打，定拱個防守俾你個 friend 彈啊？拉走佢，所以 B 隻 cut 落嚟嘅時候，去邊邊啊？去呢邊。好啦，咁啲 D 2咪跟咗落去啊？咁而家呢個範圍冇人守波啊，但係做隻 D1 喎，咁點算啊？聽住，隻 A4 要做嘢啦，唔係就咁 cut 埋去，隻 A4 慢慢浮上頂，因為呢隻 A3 有波嘅，呢隻 A1 好大注意力會喺佢身上，浮上頂，1、2、3衝落去，呢隻交俾你 get 陣先。但係調翻轉喎 ，B 上唔係喎，隻 D1 梗係守嗰隻 A4 喎，咁點啊？Yes，A3 自己打，明白我講乜？好冇？我哋嘗試下，而家冇防守去做呢樣嘢先。有冇人唔明？唔明我再講多次啊！唔好一陣間大家做唔到。明白我講乜 ？OK， 講多次啦。就係 A2 呢個位，我哋個破鬆啦，即係人哋守一個正方形啦。咁咧其實佢手鬆咧，就算我叫 Edgar 咁大隻入去咧，都係冇機會入去，因為佢哋嗰啲好高大，我哋一定要拉散啲人打，得唔得？一係就 outside shot， 一係就 inside 喺呢啲位度射。咁點樣入去射咧？就係 A2 打埋去 pop out 出嚟，交去隻 A3 度。A3 浮喺度浮住先。咩叫浮咧？就喺度喐嚟喐去啊 ，hold 住個波，盡量要喐。點解要喐？仲有，你喐嘅時候，隻 A1 個注意力喺邊個度？係啦，你喐嘅時候，隻 A1 一直望住你嘅，隻 D1。你唔喐嘅時候 ，D1 可以點啊？見住你望出邊，做一個咩啊 ？For you man， 係咪 ？For you man， 好啦，呢個浮住，記住第一隻喺頂嘅 A1。
help！咦，如果呢啲冇反應嘅，咁你咪直接交俾佢射波，就件事完咗啦，得唔得？咦，唔係喎，隻 D 跟我落去喎，B Sir，你咪帶咗隻 D 咯，得唔得？好啦，隻 D 一，你睇佢守邊個啦？如果隻 D 一守隻 A 四衝落嚟咧，隻 A 三就自己打。如果隻 D 一守隻 A 三咧，A 四卡嚟 inside shot，得唔得？好嚟，有邊個覺得只有能力做舉手 ？OK，就嚟4個咯，係啊，你咪舉手啦。佢就嚟個1、2、3舉手，你3個出去先。可以。喂，你冇人識做，冇人揀做。啊，咁你又要 first side，又想做 first side，點做 first side？啊？我唔知啊，你係啊，得嘅自己出去舉手，入去啦。好 ，D 成會做一 D 嘅，做第一隻 D 3 D 我幫你守住嘅。好啦，D 做一隻。攞個波出去啊！攞個波出去。D 時有咩波對隻？可以啊，攞對波啦。你波對隻啊！D 1，你一係就守隻 A 3，俾 A 4卡，你一係守隻 A 4就俾 A 3打。好啊。即係你係左打，我右打。係啊，啱，頂唔好你噶啦。快啲啦！好嚟，零型，好啦，其他人出晒我睇。啦，總之，我講都要做㗎啦，你知嘅話你講你自己嗰個做啫。你哋依然得，2點3 ，OK good 嘅。好波。OK，邊個左邊 ？OK，第一邊個做啊？得，冇問題。夠啦，排隊得㗎啦。Ready go！ good。睇到，係啦，我要咁樣對住你。係啦，快出去。你收邊個 cut 啊？到，邊個 cut 啊？先收翻咗嚟啦。你喺邊度啊？A1啊，A1啊。A1落到。A1衝落嚟。衝落嚟個 A1，好嘅，佢帶走嘛，係咪啊？即係呢隻浮上頂出嚟啊嘛，你都係假㗎，你講嚟講係假㗎，你帶咗一支嘛，係啦。你衝落嚟，好，等，就嚟個 ready go。唉 good，阿哥拉走我，拉出嚟，假嘅，出落嚟。唉 good，做一次，喂睇啦，識做啊 ，ready go。唉，拉咗。Ready go。出手。唉 good，下4個。好啦，夠打啦，夠打做呢啲。做呢啲。好啦，先，成啦，夠啦。Ready go。拉走，要拉遠啲，係啦。佢假㗎，呢啲出落嚟，出口手啊嘛，抽落去 first 上去再衝落嚟啊嘛。Ready go。係啦，假嘅。OK。嚟啦，喂，接咗啊！Ready go。
高。快啲，我有四隻。係走，拉走我，拉走我。對。Ready. Go. 邊個嚟啊？我嚟啦。下一球再嚟，後面有好多波㗎，波隊。你落去先，你好快上去，你慢慢投上去應該。Ready. 波唔 Go. 係攞嚟擺㗎。落底。去，拉走我，交易拉走我，拉走我，依邊拉走我。係。會員兩交你得靚啲啊！下一 round 再嚟。Ready. Go. 拉走我，拉走我，拉走我。OK，而家我哋四個位都有嘅。總之，前一 round 射完波我等完聲，下一 round 嘅人未出現嘅話，全部唔同埋請你哋。唔好咁入波啦，我哋。Ready. 你8個人啊嘛，你每個人2個人咯，最少。你有時間冇車又轉上去，我隨便你哋揀咩位，每個位都要做。拉走我，拉走我。好啊！冇啦，睇頭，雙睇頭。開始。Ready. Go. 波。拉走我，拉走我。啱啊，健身冇做錯㗎，佢拉3個嚟㗎，你 ready 啊？打左預備 ready go。我睇。任何位都隨時跟聽，有人做波啊！有冇人做波啊？好啦，走啦，下一 round 啦。Ready. Go. 出過嚟。Okay, good. Okay, good play. Go. Ready go。Go. 繼續開埋。出到呢度，閉完嘅，拉個防守走，拉出去。Ready. Go. 拉走。Ready. Go. 出手。好波。Ready. Go. 出走。你出來呢度，走呢邊，拉走人，Ready. 打。出走。Ready. Go. 繼續快啲啦！阿聲出落嚟，走阿聲！冇波，阿聲，出咗嚟咪停喺度，你下咪即係真嘅，走啦！仲有個朱龍咪做咧，你頭先自己想打，Go！ Ready. 打！我睇。你幫我可以打佢。Thank you，過晒嚟。好啦，過嚟 ，thank you。嗱，可以用幾個方，可以4方，可以
頭先教嗰樣嘢，但係你加咗啲㗎啦。OK，用頭先個方法起碼做呢球成功嘅先。我哋手好似玩緊佢哋做板。你拉走我咪跟你走咯，咁佢哋冇咁輕鬆咯。如果唔係你唔走咧，我同你一齊企喺度咧，多咗兩嚿嘢喺度阻住人咯。OK，嗱，而家想講嗱，我哋知咧，你做咩，我哋就會跟住你做。咁就睇下你走嘅時候，我哋嘅資訊你當俾你拉走。俾拉走啦。咁其他人跟住就快啦。我哋試下模仿一下，我哋真係跟住你嘅方，我俾你方向先 OK。我哋跟住過去邊，你係太出 OK。一陣過嚟。記住啊，拉走啊！
OK，好，我要打後仔。係啊，你唔可以咁樣叫黃色圈。好。得啲食錢係啦。開始。好，波。你加入嚟嘅時候拉走佢。你接喺呢度，係我哋守埋啲大半地去拉走嘅，個我個。拉走，係走唔到啦，我唔走啊，我要翻，我要翻，我要睇你知。好嘅。你知。
上呢個接係我嘅，下邊點解會落？即係我幫你度，上翻嚟，我哋就。我哋而家我哋而家我哋你嘅佢就唔使咧，我哋就可以上金屋，係要機會上。喂，停！係咪一支人傾嘢啊？3個4個傾啊？你哋咪識6個公波咩？可唔可以坐埋一齊講啊？3。好啦，停，公波過嚟。好啦，正常你哋表演到啲嘢打我哋㗎啦。咁我唔講啦，我希望你哋入到個波嘅。好啦，聽住，公波3分鐘之內，我唔理邊4個人入唔到一球嘅，嗰4個打佢。3分鐘，係。我哋而家我哋有2個訓練，一個係腦袋訓練，一個係嘴巴訓練。好啦，聽住，用你嘅方法打。我哋而家係講嘢，跟住我哋會腦袋就動緊頭，跟住好嘅，要波，我嘅。第
睇落先，睇落先。係。睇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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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接咗。嗱，你 cut 就有啦，呢家嘢。好我就阿姐入嚟，阿三入嚟。個人過咗你個心，我會嗌譬如我喺頂，過咗阿 Sam，阿 Sam 你接，好啦，跟住阿 Sam 嗰隻佢我度咧，邊度你接你接，我接，我嗌我接。跟住如果嗰個幫我阿三你接，你接。冇出，阿 Sam 翻嚟，係。
啲，嚇，多多，都係開啲，我覺得大家做得好啊，幾個啲嘅，因為一樣做得好嘅，即係我同佢分分鐘，我會做個都好嘅，即係加。我頭先咧，我見到好多人嘅亞蘇安咧，或者阿嘉榮咁啦，嚟冇，跟住咧阿蘇係嘉榮就係啦，help 啊 help，冇多過兩條啦，得唔得？你我個 friend 高波嘅，同我講啦，一入波咧睇一下啫，help 跟住冇噶啦，喂 help 就喺度，佢冇就 out 晒，好啦，再一個一齊先。好啦，可以，冇，都睇下波嘛。聽成先，喺街度。我講翻啊，講多次，一入去冇嘅。係啦，出嚟揾啲，我唔理你見到邊有個嘅，係啦，得唔得？跟住你波住個咩？咩嘢？交去係啦。喂，見到，係啊，就出去，聽成先。你講翻，明唔明？好，
哎呀，上盖，意大利老虎，对，上盖。我哋要知道我哋為想講。
啊，佢哋就係咁樣打㗎啦，佢哋經常咁樣講，專業嗰個所以呢個係話信我，我點解你咁樣我
先，我先。我唔幫佢啊，係咪啊？行聲佢，靚仔走。喂，都唔停，都係 cheer 嚟喎，大佬，出嚟嘅你。知㗎啦。撩撩，喺邊度？撩。係咪喺度拉手？繼續。啊，龍啊！喂，認真做，聽住，香港排完就轉手波，不斷打，最快攞到5分鐘贏，輸咗3個回打 ，ready？ ready？ 喂，睇嚟先，我俾1分鐘時間，兩千人幾傾下，你哋用咩方打？我哋教啲咩方？想打自己傾。手波嗰啲都係啊，話俾自己隊友睇你強使你寫。
上来再混上。旁边有。
你做波啊，你教。我走呢度冇走。
唔緊，我揸，你哋打。喂啲啊！兩半啦，望翻。唔使路啊，直一個直線方便，唔使你自己。分咁就快。好嚟，準備，好放低棍。第二個，快啲跑，跑埋放學。八線跑啦，大八線。唔使來回嘅，去到唔使來回。再等我一陣啊秒半。攞隻錶先。OK，我43，開始。對面白色，跟住揀，有冇一個手動嘅？你係咪得推㗎？OK。嚟啦，30秒大家 ready 啊嚇！放下波。啱飛翻係咪都12個先？你 ready 啦，闊啲啦，唔使咁逼㗎，冇氧啊！如果唔係冇氧氣啊，係啊，個場咁大。